大家好，我係 Harry 小黃人啦。咁今日我哋嚟玩皇室戰爭，都係好耐未拍過，啱啱都拍咗《部落衝突》咁。你而家見唔見到？我有我多咗幾張牌，狂暴破攻、寒冰法師同埋熔岩犬咁。而家都冇咩進度，因為最近都唔上，都冇咩玩皇室戰爭咁。熔岩犬就係個琴日抽翻嚟嘅，咁寒冰法師呢係喺部落寶箱嗰邊抽翻嚟，狂暴法寶弓都係部落寶箱抽翻嚟嘅。然後呢，而家就用緊呢個熔岩犬氣球，其實我根本冇用過，咁而家出去打一場先。好啊，不如打過啦，而家打一下先。應該都生手啦，冇練過嘅。好到唔得啊！真係唔玩好咯，真係個排序唔得啊，唔得。啱啱冇氣球兵，日出下先。而家都話得幾勁㗎，係咪真係抽到傳奇？Yes! Oh no! Boom! Yeah! 我用埋嗰個好勁咯。哇！超勁！用瓦力犬天救氣球超勁。你一嘢秒咗佢先。我排序唔得。唔得。死啦！兩個塔都殘晒。耶！氣球又走到過去啦。一個大碟，一個大碟，一個搞掂。No！ 哇！快啲啊！輸㗎啦要。No！ No！ 輸咗啊！唔得啊！呢種牌都好難用啊！加咗一杯，理得佢啊！咁我哋繼續玩。最近呢個牌最唔錯喎！我練好呢個牌組先得，因為呢個好勁呢個牌組。出一個熔岩犬先，開波出一個熔岩犬，勁啊！一開波就開一個。準備好攻戰，個王嚟。No！
邊一個都得嘅。大電死佢哋！哇！咁都避開。而家情況還 OK，唔算太 bad。哇！好緊張啊！天救氣球好勁咯，真㗎，真係好勁啊！天救氣球唔係講笑勁。佢有法師，有嗰啲，有嗰個王靈。準備好弓箭，準備好弓箭。耶！一頂頂一個大線。爭咗。贏啦！好難嘅。耶！贏咗！哇！繼續打先，睇下幾多分鐘先。而家拍咗。都玩得幾激嘅呢個牌組，繼續玩，打埋呢一局就唔打啦。好想好耐都未打過啦，唉，我練好呢個牌組先得，好勁啊呢個牌組。喊排序，開波先，開波一個用行圈，睇下呢個波得唔得入先，入咗去就勁啦。又係呢啲，準備好啦我。No。係一個用牙力犬嘅打天下㗎，睇下佢爆出嚟嗰啲傷害有幾高。哦，爆咗個啦已經。哇！超勁，開波就已經爆咗佢個頭，超勁！我用牙力犬。琴日免費寶箱抽中咗我用牙力犬，超高興。今日跟住我搏一下。等佢擋傷害，因為死啊你 ！Yes。哇！亡靈群咯，好勁啊！佢有亡靈群啊！呢個氣球就唔係好難入咯，唔係好難，即係有啲難入咯呢個氣球。我睇下先，帶隊啦。呢度搞掂咗佢嗰個先。
得唔得唔得唔得，唔得呢個塔冇啦！哎呀，真要用氣球啊！唔得，唔理嗰個法師啊！因為我卜另外一塔好啦，唔理嗰一塔啦。係咪要贏 ？Yes！ boom！ 耶！又贏啦！呢個牌組真係好好用啊！好啦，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請大家訂閱我同埋訂閱我啲朋友啦，iPhone 嗰啲。咁我而家就係最少訂閱人數嗰個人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